姐姐住嘅地方有私人會所，但好少人去，我得閒就去焗桑拿。有次我去到桑拿房得我一個，我坐近門口嗰張凳，唔想咁局促，開咗少少玻璃門，隱約見到出面有一個大約30幾歲，頭髮及肩，着住件黑色一件頭泳衣嘅女人，攞住個袋向依邊行過嚟。我坐一陣，唔見有入行入嚟，就起身走。我一開門，之前嗰個女人突然唔見咗，唔通佢穿牆走咗？嗰度有3個沖涼房，當時我好驚，唯有快快手手沖完涼就走。梳妝房有塊大鏡，我吹頭時望鏡，嗰個女人響我後面，佢雙手掂住地下，爬緊過嚟。我真係好驚，好彩佢閃咗一下就唔見咗，如果唔係，我真係會包住條毛巾衝出去。我極速着衫，個頭仲滴緊水，乜都唔理就走。呢件事我冇同姐姐講返，佢成日都會去，費事嚇親佢。之後有次我哋響會所燒嘢食，姐姐講佢近排響會所借廁所，桑拿房嗰邊有個女人同佢揮手，正想問佢係咪要幫手，佢就縮返入去。之後諗返先識嚇，個女人起碼有8尺，我問佢個女人點樣嘅，佢形容嘅同我之前我見到嗰個一模一樣，仲話佢眼好大。我同姐姐講，唔係眼大，係冇眼，一個骷髏頭咁。姐姐講嘅時候，我感應到當時嘅畫面。我終於講返嗰件事俾我姐姐知，之後如果得一個人，我哋都唔會去。最後姐姐索性搬走。